Hello， 大家好。咁今日咧，我要用嘅線咧就係 Colourmark 嘅 Extra Fine Merino Cashmere。個第一感覺係真係好 soft 啦。咁我落單嘅時候啦，就因為懶，我唔想自己捲，咁我就自己揀咗5條 strand winding 埋一齊。咁你見到其實佢係叉開嘅，咁所以織嘅時候就要小心，要 make sure 自己係真係冇漏到其中一條 strand 冇織到。咁首先啦，就做咗個 gauge， 睇下佢貼啲線洗前同埋洗後有冇變化啦。下面呢個咧就用4mm 織嘅，洗之前咧係26-32啦，洗之後係24-32嘅。而上面呢個咧就係3.5mm 啦，洗之前係26-35啦，洗之後係27-34嘅。咁我自己就比較中意3.5mm 織出嚟嘅呢個感覺。根據個機出呢個大概係 Sport 嘅重量啦，咁我就喺 Ravelry 上面 search 下睇下我有咩收藏嘅 pattern 係大概呢個粗幼嘅，咁我就決定揀你啦。咁佢呢件衫嘅 structure 咧就係 bottom up 嚟嘅，咁喺下面首先就 cast on 要200幾針，應該會係一個好漫長嘅旅程。咁佢其實起針係要用2.5mm 嘅，咁但係我手頭上最幼嘅係得3啦。其實你就咁睇鏡頭都已經好幼啦。咁就係咯，我想 focus， 我想扮下 YouTuber focus 都 focus 唔到添。Anyway， 咁我哋就開始啦。咁佢呢個 pattern 咧就係用一個叫做 tubular cast on 嘅方法去起針啦。咁但係咧我自己就唔係好 follow 到佢提供嘅reference video 入邊嗰種起針方式，咁我自己就上網揾咗另外一條片，咁咧佢就係教我哋用一個輔助線啦去起 tubular cast on 嘅。有咗條輔助線之後，我自己覺得係比較容易揾到個針目啦。咁我起完針之後咧，就要將個輔助線拆翻出嚟嘅。咁雖然用嘅時間可能會多啲，但係我覺得比起原本嘅方式係比較容易去 handle。咁我會將條 link 擺喺 info box 度啦。如果大家做 tubular cast on 遇到問題嘅話，都可以試下呢個方法。咁你睇下呢度咧已經拆走咗嗰條冇用嘅線啦。其實睇落係非常之整齊嘅。佢呢度ribbing 咧淨係需要做2cm啦。咁而家就可以整 body part 噶。咁就首先轉翻做3.5mm 先。而家終於整完要求嘅15cm， 雖然只係做 stockinette stitch， 但係真係整200幾針就係一個好痛苦嘅事。而家整晒左右兩邊嘅panel 啦，就將佢哋連埋咗一齊做咗 back loop 嘅 cast on。呢度嚇幾靚！咁而家咧就啱啱做完front panel 嘅左邊 shoulder 啦。而家下一個步驟咧就係要做 short row 嘅。咁我咧就係第一次喺呢個位做 short row， 唔知道會係點，就一陣整完再影俾大家睇。咁咧，最後咧就係用 free needle bind off 去連接 front panel 同 back panel 啦。咁我自己覺得其實唔係話好難嘅。咁但係因為你手上面有3支 needle 需要 handle 啦，咁所以一開頭咧係需要一啲時間去練習同埋習慣嘅。
咁我覺得整出嚟呢，睇落係非常之靚啦，收尾收得唔會話一岩一忽咁樣。咁我自己係幾滿意織出嚟嘅效果嘅。咁而家終於可以試上身啦，因為用 bottom up 咧真係要差唔多完成晒成件嘢先可以試上身。咁而家咧就爭個neckline 啦，同埋後面個 back opening 嘅收邊就搞掂。咁由左邊 pick up 之後去到右邊啦，之後就其實都係 keep 住 lead and purl 嘅啫。咁當我做到一定行數嘅時候咧，我而家就係要將佢對接，同埋咧咁對接之後咧就用 crochet hook 啦去收尾啦，咁佢就會令到呢個邊位咧有一個比較靚嘅收邊啦。咁咧大家可以見到我而家呢個收邊係咁樣唔係好平整嘅，咁我咧就要整到好似佢張圖咁樣啦，喺上面有一個比較堅啲嘅收邊。咁而家咧爭後面嗰條繩就搞掂啦。咁嗰條繩咧就係要另外分開織嘅。咁趁整緊呢條繩嘅時候咧，我就可以順便洗咗啦，blocking 咗件衫先，咁就會可以之後一次過試着。我已經唔知第幾日喺度織緊呢條嘢。我嘅目標係180cm 啦，咁我而家就淨係織到85cm 左右，仲有一半以上。即係雖然佢每一行嘅 stage 係好少，但係你要做180cm 真係好似永遠無止盡嘅感覺，所以我真係建議大家如果可以用其他方式去取代呢條絲帶嘅話咧，就真係可以慳翻啲時間。可能可以用 iCord 嗰部機咧，如果大家有嘅話，可以用嗰部嚟織絲帶啦，又或者真係去買絲帶嚟用，就可以慳翻好多織呢條絲帶嘅時間，可以快啲完成呢件作品。